多利亞縣，簡稱懷縣。咁就嚟呢度捉碰下運氣咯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柬埔噶。Hello，我哋今日嚟到鰂魚涌，港島，係啦，你終於嚟到港島區啦。我呢個 trip 嚟咧，主要係嚟探下啲親戚朋友、叔伯兄弟咁。而家我哋就搣去另外一個朋友食 lunch， 今晚都係搣朋友食 dinner。叮叮叮叮叮叮。咁濃，咁濃 Swiss dressing French toast 凍奶茶。哇！吹下海風 ，Victoria Harbour 啊！中文名？維多利亞港。哦，呢個就係維多利亞港啦，我都唔知啊。冇差，睇住呢個咁靚嘅景，然後就踩單車啦佢。呢度係東岸公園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多東岸公園嘅嘢，可以去翻117嘅 channel。係啦，幾年前呢度已經有嘅，跟住係近呢1個月咧開埋嗰邊，咁就可以行到去鰂魚涌嗰度嘅。係啦，哇，沿途風景優美，真係好寫意。係，打個招呼，你係喺我後面，你轉左行過嚟。遊街，好有 feel 啦。其實呢個地方好 artistic， 你睇個 building 好似紅樓咁。大家知道我紅樓係咩意思？可以入去參觀。呢度喺邊度 Victoria Park， 維多利亞縣，簡稱懷縣。維多利亞公園，維多利亞公園，簡稱維縣。咁而家冇咩嘢睇，本身我哋嚟係為咗睇下有冇緣分見到阿陶哥，大家知道陶哥係邊個？我都係聽我頭先個 friend 講話，你去嗰度睇下有冇見唔見姜濤打籃球咁樣。咁就嚟呢度捉碰下運氣咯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姜濤噶。跟住我哋就會去嗰個圖書館，因為咧我好中意讀書嘅，我去到邊一個國家我都要去圖書館。係冇錯，所以我哋就參觀靚、乾淨、spacious、comfortable， 值得嚟行下見識下。今日又出嚟食。你幫我影埋個。雞粒呢個窩蛋嚟㗎。係啊。而家我哋嚟到苗區，呢度好多占卜嘅地方嘅人。係啊，睇相睇相。佢嘅豬朋狗友，呢度佢叫你。就夾硬要逼我哋占，我哋其實比較想打小人，因為我哋有太多得打人打。係啊，但係占卜嘅話就我哋唔係太信呢啲啦，係啦。又冇咩好問啦，因為係未來3個月嘅嘢，我哋都幾清楚自己未來3個月係咩情況。咁我哋而家行下先啦，睇下點樣行。Say hi，say hi，say hi 啊！Hi，hi。
傳說中嘅廟。